輕介紹下咩叫樹化先。木其實本身係有生命嘅嘢嚟㗎嘛，咁佢其實都算係喺佢生命完結佢死啦嘅嗰一刻咧，跟住咧就轉化咗，佢喺呢一個無氧缺氧嘅狀態之下，膠着了，係重生㗎嘛？係重生冇錯，係重生冇錯啦。咁而礦物質咧就轉化，佢仲話係一啲微元素，咁轉化咗之後咧，其實咧成件事咧就唔同晒咯喎，佢就由一嚿本來會腐化嘅木頭變咗做真係一嚿不朽，仲可以流傳多億萬年嘅。即係其實即係換句話嚟講咧，喺一個叫做去蕪存菁嘅呢個境地咧，一個咁嘅狀態咧，係去重生轉化嘅過程係幾咁困難，即係話佢忍受緊嗰個堅毅不拔嘅嗰種情況咧，即係其實代替咗一個人嘅一個叫做品性啦，即係修養啦，其實可以，其實好多樣嘢咧都係有佢個原因而導致到有呢個叫樹化鬱出現。咁啊，樹化鬱未即係不成器嗰啲咧，就叫做樹化石啦。未到咗嘅階段咧，就叫石啦。咁啊，石嘅過程咧就會係咧，你會見到啲特別嘅，即係出邊大部分都叫樹化石嚟嘅啫，叫做。但係樹化鬱咧嗰個階段咧係經過再困難少少嘅，因為佢轉換嗰個叫做 particle。咁啊轉換完之後咧，你會發覺轉換完之後就佢就會有少少咧水頭啦，就好似肉咁嘅質地啦。